阿維加衝開流㗎真係。冇左腳啊，小弟啊！有，男都正有嘅。有啲步，啲步，基本上一開已經過好即係唔煩咁啊！我覺得快啲講啲。好波仔。喂，係有炒米粉啊嘛，射埋，好波位，靚哥，一盒係你嘅，一盒爸爸嘅，米嚟，跟住有盒雞，有盒係唔辣嘅，寫住葱咩啊？總之寫住葱唔知乜鬼嘢。一定係司長哥啊！有個膠袋入住，有個膠袋入住嘅。諗住點樣？同樣爭幾多樣啊？真係。11點。最先啊，最先。好啦，拜拜。阿 Sir，哎呀！你收線啦。喂，阿 Sir 咧，佢上一場波，如果佢都自己冇，佢係咩啊？真係唔啱呢個，悲慘。跑都唔使跑先波。真係你講。佢哋嗰個教練好似捉佢，你見佢啊？你見佢？哦。即係一個科嚟，即係通常你好似好冷靜咁樣。過標，阿維等你維，走，衝走！靚波啊，靚波啊喂！我喺度添，我噴，我都寒，成日咁樣凍天一咁啦。係俾我都有，我翻幾多點出貨？係啊，我出嚟。好波。阿維聽日翻。啱。嚟好波，J。哎呀！好波，出維。射埋！哎呀！呢個成跌低好似。唔要。
領波。Run. Okay. Ôi đẹp quá. Em có biết. Chơi mình sao có chim.哇！屌你啊！阿林佢林佢咪一樣色嘅衫，請襯㗎嘛，好似你咁咧，寫埋寫埋，掟波！抽！下下都爭一腳，係嘛？屌爭一步，次次都最後一腳，屌，次次都爭一步。係咯，爭一步喎真係。嗰下你用腳面嘅，點解射咗身過去？你最尾嗰度用呢邊用腳面，我見你邊球呢邊啦，即係自己推。唔係佢交過嚟嘅。哦。我諗住射咗個身過去。我諗你話唔知邊個係交俾你？佢諗住想射，跟住我諗住熟㗎嘛。跟住點知佢彈我先？哦，係啊，跟住冇啊腳面嘅你頭。係咯，我都反應唔切。轉翻腳，我當係有。我諗住掃一掃咁樣。我知啊，係啊。掃一掃。跟住打一彈就入㗎喎，屌！我都估唔到佢射落我嗰度嘅。估係唔會。搞到講走啦，阿錢，走啦！你走就好啦。先搶完我哋，快走！
嗰個粉紅色着到好似女仔咁，知唔知啊？太大件，係啊，跟住又要着絲咦係喎，跟住又攝衫，即係女先會咁樣着，隻腳又白。再加埋佢點嗰個金毛咧，顯得佢更加白。佢唔跑動都好多啦。哇！佢哋快咁樣，一齊上一齊。而家剪州冇咗嗰個州要嘅啦。嗱，嗰個你咪傳，跟住 O 翻咧，再上，跟住又翻到後。佢好快啊！佢一條邊打晒自己。出風嗰啲咧，佢跑嚟跑唔到㗎啦喎，阿維哥哥，都係。即係佢唔會好薄嗰啲咯。有乜嚟啊？啱啱好對衫。好啊！佢同阿肥張嗰個意識上都係吞啊，佢哋唔會飆，驚人哋破一破過。係，點解打？係啊。佢哋幾腳都。轉出嚟啊！好靚喎！哎呀！佢係踢唔慣呢個高強度嗰個節奏，高位壓力係唔慣。係啊，佢呢啲一定要逼，你一路縮佢就一路猜你，猜到死。人哋唔係好易腳又唔會過嚟講，又嘅上，佢有啲踢開，佢哋踢出去，嗰個出邊踢緊，邊個嗰個？之後走嗰個，一揀又係。呢個邵文個表弟啊，係之前。嗱，你唔標佢，一下就俾人推佢咯。不過呢個
標唔標都梗係都搶唔到你波。搶唔到佢波，但係你唔使俾佢傳波。佢第一個攞波嗰下，你標到佢咧。呢個比較跳啊，有啲影響到呢個。誒，我試冇辦法，你打個反擊咧，跑翻落嚟嗰先辛苦，跑上唔得嘅，翻嚟先。好快，跑好多啊！嗰陣時。
明仔，關文。翻到塊面黑咗啊！單嘢。要上鏡係嘛？咁就黑。唉。佢呢位係有機會嘅。冇 feel 添喎。我一部你估嚟，我真成10日，我唔得閒。跟住攞波甩下。明嘅。我特別早食嘅，4點幾食，你考唔足嘅事。係啊，我都等少嘢啦，今日我都睇到而家幾點好快咯。先即係直彈，即係夾嗰啲，即係夾嗰啲。我嘅先食幾碌，而家食嗰個半隻啊，食嗰個半隻，冇嗰個半件啊。下一件大家翻嚟都算，都可能。我哋猜住幾好食，係啊！我哋唔夠我哋跑咯，差唔多就猜到5個就係咁樣咯。佢都唔敢學我哋，因為我一追冇力，係啊，扯晒你排人啲嘢咧，好辛苦。我都冇乜力佢幾開心。好似冇入波，佢哋冇入輸喎。我哋入波，我哋好認同嘅話，係咯，我哋好投咗3-1，佢入咗球，係一開始。我咪黃漢虎，你啊嘛，我冇啊，佢我冇得我冇咩嘛，佢呢波就好啦，真係挺大嘅。我不是你食嗰叫做真係幾，真係因
啊，小明呢啲我唔會俾一分，所以都唔會俾。嗰條真係好到佢同你係啊，講。我哋估到佢唔俾。我如果唔係，你諗唔到，如果你個花真係係啊，有呢個有水啊，所以佢舊，但係你一定要咁跑即係追。少冇得少，佢諗佢我你咁啊等追遮到位啊嘛，之後阿簡係睇住爆啊嘛，阿推真係要係啊，佢我又唔敢揼落去咧，好撚衰嘅我哋明啊明啊係啊，即係有睇到佢跑咁揼落去，兩個一齊跑，特色嘅費事咁多。阿簡太爆，所以手。因為我知佢知佢啲踢法，我知佢啲。係啦，我識啲，但係嗰啲位幾多會，但係佢我唔俾，傳落去一定實嘅。嗱，揀同佢投都知。快啲！有 feel。識唔識？啱啱就要食飯，個太子嚟嘅，有咁長太子係咯，冇太子都唔係我唔得。阿蛇飆咗好多，阿蛇真係擺到去面前，蛇咯係。你個死唔咯？